今日咧同大家傾一個好得意嘅話題，你有冇試過做咗件好事之後咧，好似冇乜特別回報咁樣？或者咧，點解老人家成日都講啦，積陰德先至係最犀利嘅？其實咧喺佛家嘅智慧入邊咧，人行善事咧係有分陽德同埋陰德嘅，而呢一個分法咧就係你嘅福報係即時消費啊，定係長期福利嘅關鍵啦。咁咩係陽德呢？你做咗件好事，周圍嘅人都知，人人都讚你好人啦、好心啦。咁呢啲呢就係陽德啦。咁嘅好處呢就係呢，即時呢就好快就見效，因為個個對住你都會有掌聲啦、讚你啦，你係即時收到嘅。大家嘅觀點，呢啲福報呢就好似一份獎金咁，你攞出嚟受到人稱讚嘅時候呢，一份福氣呢就已經流走咗噶啦。好似筆錢，你拎咗出嚟使咗佢就冇咗噶啦。咁第二咧，咩係陰德咧？你做咗件好事，靜雞雞唔俾人知，唔求人多謝，亦都唔求回報，咁就係積陰德啦。咁呢一份善行嘅力量咧，因為冇俾人稱讚打散咗，亦冇俾自己嘅虛榮心消耗，所以咧就可以默默咁樣儲埋佢，越積就越厚。佢唔單止咧福報大，積得耐，甚至能夠庇蔭到你哋後代嘅子孫，就好似幫家族咧嘅未來傳落咗一份豐厚嘅福氣基金。所以咧，我哋成日都聽人哋講一命二運三風水四積陰德五讀書。點解積陰德排到咁前呢？仲緊要過讀書喎？因為前三樣命運風水好多時咧都唔係我哋完全話到事嘅。但係積陰德呢一樣嘢呢，係人人都可以掌握嘅，可以即刻開始做嘅改運方法。你份心越純粹，唔使俾人知，個福氣根基就打得越穩陣。最後老師送你一個心法俾大家：陽德贏一時嘅光彩，陰德先至係改一世嘅根基。真正嘅福氣，往往就係你做完件好事唔出聲，笑笑口行開嘅時候，開始就會生根發芽，越生越大噶啦。想知道點樣拆解更加多嘅傳統智慧，希望幫到你哋可以喺古老嘅道理裏面變成生活裏用得着嘅力量。記得留言話我知，積陰德啊！